好，今日約咗租客下午就交屋啊。咁又啦，呢段時間咧就啲草生得好犀利嘅，咁所以咧其實呢度啲石罅啦，生咗好多呢啲草嘅。咁呢一忽就清咗啦，大概都清咗接近1個鐘啊。本來呢度咧全部都係雜草嚟嘅，咁清淨呢一啲。咁點解清淨呢一啲咧？因為原來呢一啲係士多啤梨嚟，所以呢棵咧我就唔掹啦。士多啤梨嚟，將來等租客佢哋再好啲打理嘅話咧，咁就可以有士多啤梨食啦。睇下呢個乾咗，應該俾啲雀仔食咗啦。OK， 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租客未入住，咁我又唔想咁嘅環境去交俾租客因為將來退租嗰陣時，佢哋都要即係做翻個清理。咁但係咧之前咧冇人住嗰段時間咧，啲草生得好犀利，咁所以而家咧就要即係自己整啦。咁大家做個記錄先，大概咁樣。呢度就比較容易掹啲，因為下低咧應該鋪咗一啲膠布啦，咁所以啲根咧就落唔到好深嘅地方。咁呢度容易掹好多。啱啱嗰啲石罅草咧就比較難啲，佢都應該有鋪嘅，不過就似乎入得比較深啲。呢度啲根咧就全部都冇辦法，佢冇辦法伸。啱過之後即刻就啲根咧都好長下嘅，都入得好深厚。咁可能下低佢係沙地嘅，就唔係泥質地嘅，咁所以佢食得唔係好死。咁呢度揾佢比較舒服啲。啱啱第一浸嗰度咧，喺石罅嗰度咧就都掹得辛苦，都掹成個鐘。不過所謂辛苦又唔係真係好辛苦嘅，聲頭。咁其實啱咧都有一段時間好熱啊。所以呢個機咧都要剝衫做。雖然話唔敏感，都有少少好似戒手。收個太陽好啲，啱啱好猛太陽咧，都頂唔順啦，都要除衫。好啦，咁總算清晒啦，咁交得貨哎呀，一棵半棵啦。啱執嗰陣時睇漏呢一啲，咁呢啲都唔難嘅，係咯。咁都叫做係即係最難嘅啲石罅草啦。啲石罅草又冇得避免嘅，點都要生㗎啦。咁清晒啦，咁後花園咁補翻條片先。呢啲係因為士多啤梨，所以咧就冇掹啦。OK， 好咁就揾翻啲袋裝翻啦，跟住先再抌啦。不過今日冇帶袋，冇帶啲垃圾袋嚟，咁再處理翻都滿晒。好，咁到呢度完，花園啦，花園到呢度完。